好，今日要講嘅係煙鴨嘅貓女。因為呢排都幾忙啊，所以延後咗先講嘅。係電影《黑夜騎士歸來》嘅貓女版本啦。係喎，你會睇到啦，佢嘅配件啦，個手型啦，有1對、2對、3對、4對、5對、6對啦。咁分別都係好普通嘅，基本都係揸電單車嘅手啦，揸槍啦，揸琴抓地啦，拳頭啦等等嘅，唔多嘅手配件就勁少啦。如果你要講嘅話，係其實得一個槍啦，另外一個係一個蝙蝠嘅頭盔啦，都揀叫做配件啦，係咁多嘅，唔算特別多嘅配件嘅。係啦，咁支槍嘅配件都係成支過嘅，冇做任何嘅可動嘅。有一個就係爛咗嘅蝙蝠頭盔啦。其實喺其他廠，Medicom啊等等，其他廠都成日掉呢個頭盔噶啦。我都有幾個就係爛咗嘅蝙蝠頭盔啦，係俾佢拎住嘅。因為其中一個劇照係佢拎住一個爛咗嘅頭盔。係啦，咁貓女啦，呢個係身形啦，可以望下後邊先啦。係啦，咁但係呢個牌子喺其他廠出咗好多次噶啦。咁呢個係即係授權嘅正式嘅內地廠啦，即係中國嘅廠商出嘅啦。咁其實喺外國都有其他牌子出咗好多次嘅，例如麥法蘭啦，麥法蘭嘅車我都有買添。係啦，咁跟住 Medicom 啦 ，SHF 出咗好多次嘅啦。係啦，我諗遲啲 Masco 都應該會有嘅。係啦，咁仲埋 Suit 啦 ，Suit 仲出咗個係布衣版啦，但係即係點講啦，貓女就好多人做，冇得揀，錯就得嘅。最接近好啲已經係呢個 Medicom 嘅，咁同埋佢哋全部都有出車。係啦，但係好似我之前講過煙啦，溫差有講過佢唔係好想出車嘅，所以冇呢個計劃嘅。咁同埋另外 LPCC 都會出啦，但係就未出啦。LPCC 就有機會會出車嘅，因為佢可能再出啦，因為佢另外仲有另外一個 partner 啦，另一個 band 同一個合作商嘅應該用，就已經出咗車噶啦，係啦，因為嗰個大車出咗啦，係模型嘅蒼月無王啊，係啦，咁但係會唔會再出多架成品車就好難講，因為 LPCC 係有機會嘅。翻嚟啦，我哋先睇個可動啦，舉手啦 ，OK 嘅，一個雙關節啦 ，OK 嘅，嗱旋轉啦，呢度可以手啦，可以轉動啦。咁佢係因為冇布衣啦，所以你都係方便扭啦。跟住我哋要睇一個夾手啦，係啦，因為要睇可動都得嘅。可以夾到咁樣嘅，咁係一個1:12嚟講，係一個唔錯嘅可動嚟嘅。係啦，舉手亦係算唔錯嘅，我覺得可動係真係算唔錯嘅。舉手啦，跟住一個腰啦，左邊啦，右邊啦，向後啦，向前啦，一個屈身啦，係啦，係非常唔錯嘅一個可動嚟嘅。扭動啦，轉動啦。跟住一個90度嘅踢腿啦，係啦，咁係唔錯啦。雙關節啦，都夾得幾緊要嘅呢個雙關節腳。跟住鞋咧就接地啦，腳落啦，嚇算唔錯嘅。跟住一字馬啦，完全得嘅。咁係一款唔錯可動嘅公仔嚟嘅。咁呢啲係滿嘅，已經好滿意噶啦，有呢啲可動。咁跟住咧，呢度咧嗰個位置咧，佢係可以換一個髮型嘅，換一個吹好吹啲嘅，扣翻落去咧，令到佢嗰個頭咧個髮型係更加飄逸嘅。我覺得呢個係得佢獨有嘅設計嘅，係啦，咁咪佢係即係優點咯，令到佢個髮型有其他動作。我覺得呢個係真係要讚佢嘅。係啦，我俾少少光佢先，呢個佢嗰個頭啦，我覺得都捉到個神髓嘅，都靚嘅。因為精美頭雕都係佢嘅賣點嚟嘅。仲有一個頭標咧，係嗰個眼鏡啦，係啦，非常之唔錯嘅呢個眼鏡。就將個眼鏡擺喺個頭度啦。呢個設計有2個嘅，咁佢就唔係一個，就有一個扣件啦，扣喺上邊啦。我唔好記得以前 Medicom 都係咁樣做，即係換頭雕，咁都 OK 嘅。不過就呢個位置咧，就真係佢做咗2個榫位咯，係啦，喺個頭度扣落去嘅。咁講下個樣啦，我覺得有6成似嘅，俾咗少少光佢，但係真係有少少
衰嘅。係啦，我哋揾翻以前嘅一個產品嚟比啦。係啦，咁有 Medicom 啦，我哋睇下即係大家對比嗰個樣子咯。俾翻少光大家先。係啦，咁你又唔好講話佢真係做得衰嘅，啲人覺得佢嘅樣係做得衰嘅，係真係做得係靚嘅，係真係唔似嘅。係啦，拼翻落去咩講你知嘅。係啦，同埋個身形嚟講，煙黑係靚好多嘅，你會見到。係啦，對比翻嚟講。比例上啦，同翻 Medicom 比咧，就細過 Medicom 噶啦。我覺得佢係似 SHF 嘅，係啦，比較接近 SHF 嘅 size 嚟嘅。咁佢自己襯翻佢自己嘅煙粒啦，我攞走佢先。係啦，就都有個身高差嚟嘅，好似比咩高少少嘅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嘅。咁都係一句啦，呢個係你，我諗你出我都會繼續買嘅啦。你睇我都重複啦，冇問題嘅。好強調呢隻蝙蝠俠有一個叫做一體感啊嘅設計嘅，係啦，就比較即係喺個設計上邊更加會收藏佢個關節咯。係啦，咁但係而家咧，佢貓女好明顯個下身嘅呢個設計，好明顯咧，啲人覺得咧呢個腿咁屈出嚟係核突嘅，咁但係會令到個可動，你睇接得好埋嘅，好舒服，咁即係明顯係增加咗可動咯。咁但係呢之前咧係你都講過啦，個可動係冇咁高噶嘛，係啦，你睇個屈晒肢嘅，兩個屈晒肢嘅，係啦，咁好明顯就個設計係唔同咗嘅。咁之前呢個就為咗一體性嘅，佢為咗犧牲咗一啲可動。咁而家係冇一體性係低咗嘅，咁有個可動係增加咗。咁呢個都係我諗係溫差嘅功勞啦。因為溫差做可動，我覺得係算唔錯，但係真係對於設計嘅撕裂感就好重咯。係啊。咁之前同埋講啦，呢個會有罅位啦，而家都唔見個罅位嘅。你呢個屈膝個罅位其實唔覺嘅。咁但係之前講過呢個蝙蝠俠有罅位啦。咁之前呢個係敗筆點嚟啦，而家係冇嘅，好明顯係進步咗好多嘅，係啦，所以你會見到就其實就兩款其實個設計係有所唔同咯。咁往後我諗都係跟呢個設計多啦，因為睇遲啲嘅蝙蝠俠都有類似嘅設計啊，係啦，個手喺新嘅雙關節嘅設計啊，係啦，接得係更加舒服嘅，更加埋嘅，係啦，唔會見到即係以前你蝙蝠俠咧個手咧。都仲會見到一個好明顯嘅一個舊式雙關節嘅設計啊，係啦。咁你睇個摺就會覺得爭好遠嘅。個摺洞啊，係啊，好明顯佢就會再靚啲，即係可動好啲。咁但係我覺得係嘅，把玩嚟講。貓女係可動好啲嘅，加上佢啲黑色㗎啦，就唔係好覺個鮮豔感嘅。可能其他顏色你先會覺得個鮮豔感好重。係啦，咁另外再睇一個蝴蝶關節係唔同嘅啦。係啦，你中意睇下邊個啦？呢個就即係揾咗呢個嘢隱藏咗我之前讚過嘅。咁佢呢個就突出嚟嘅，得呢個新型嘅雙關節啦。佢個舉高手點解咁多就係咁解啦？因為可以咁樣舉，會見到嘅呢個位置。咁雖然你好少做，因為我最後都係建議大家都可以買嘅，冇話係咁多啦。